唉，有得執都好彩啦！以前咧，我哋想執一件啊嘛，執得到。而家咪我做工會啊嘛，見過啊，死咪起身啊嘛，起身了喎，好早起身啊，出去嚟㗎，趁開對吧？出去啊？可能趁開的。其實咁曬，佢趁乜個開啊？時晚啦，間屋喎，哎呀，幾多錢夠使啊？媽ơi，去趁去行一行有乜所謂啊？心情又好，屋企無聊咯，我都要出去咩？佢趁開就冇緊要啦。問題我晒得個糖谷咗㗎啦，一落水啦，留你自己咁收啦，你收贏咩？冇事咯啊，冇問題。呢太陽咪幾大，跟住冇事咯啊，所以去趁開一下就回個手，有冇去先呢？嗰啲講得到嘅咩？天嘅嘢啊，天有不測之風雲。死啊！咪快嚟幫手嘛！咪快嚟幫手嘛！攰死啊！小麗唔用啦。咩啊？哎呦！哦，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你買咁多嘢咧？哇！做咩買咁多嘢啊？我用㗎啦。我買嘛，使買咁多嘢啦。大肚婆話得身邪身質賣咁多嘢，你冇辛苦咩？我買得第日就賣啦。咁多嘢，話得身邪身質。嚟啊！你唔咩？紅嗎？買啲乜嘢咁多啊？弄到衫㗎咪？咁平宜咩啊？買咁多啊？好平㗎喎！乜嘢？冇平啊？冇平你買咁多袋做咩啊？好爽㗎啦，蝦仔你哋得平㗎嘛？冇使錢㗎嘛？平貴都係賣㗎啦。哎呀，小麗ơi，又被衣又衫又幾日又工人，屋企有兩三箱嘅呢。以前啲大妹嗰啲被衣、啲衫衣、褲衣大把，都包使埋咁多㗎啦，執隻就得㗎啦，冇使錢嘅咩？日日都賣咁多錢，冇使錢嘅咩？呢你冇使賣嘅，嗰啲以前嗰啲弟弟啊、妹嗰啲啊，都啱啱季節㗎咯，啱啱季節點啱用啊？啲夏天生㗎，佢真係春天生㗎喎，冬天生㗎喎。係呀，你嗰啲冇啱㗎啦，阿妹佢咪有啱嘅咩？有大把呀。唔係呢個。都嫁成10年啦，嗰啲衫褲對住佢哋買啲乜咁啊咯，一着得啊！佢踩咗房嗰啲點乜貴㗎啦？成10年啦，你雖然我洗上放嗰啲嘅啦，你冇打開睇過，你買啲佢乜啊嘛？或者有老鼠有曱甴嘛？總係要賣啲貼身㗎啦，嗰啲泡包皮咪使賣嘛，嗰啲肉筋咪使賣㗎嘛。外賣㗎啦，被衣啊有，你買一張兩張就好嘅。被衣嗰啲張咧有成10張咗啦，阿媽撈得咩？嗰啲包皮㗎，出世我用㗎，你嗰啲係平時俾佢吸㗎一樣㗎嘛。呢個包皮以前係夏天㗎，薄輕輕啊。你家下乜嘢都係講去賣嗰啲舊個朋友你唔識，你當以前啦，我哋阿婆都係剪啲舊衫，做成一件衫衣，著幾隻濃衣啊，幾隻又到嗰隻又到嗰隻啊！你諗有新衫家下咁嘅，有新衫借，有錢有突啊，日日都講賣，乜嘢就你以前？你以前冇飯食啦，講啲咁嘅話。侬係要賣個外賣嘅嘢係賣慳到㗎嘛？同佢講得通唔係嗰種人啊，我想講啊，有生嘅時就講啊，你開得10隻8隻我都幫你湊大啊，我都養得到啊。叫你買個10隻8隻啊，跟住佢賣啲嘢回來啊，就算你講3講4啦，賣一樣講嘅嘢啊。我見過呢
人喎。唉，叫嚟咯，mà係買得你賣，買得馬使賣咁多嘅隔離阿嬸啊、鋪啊嗰啲人，佢講佢啲錢大嘅，蝦仔夠大嘅，馬啱隻嘅，em執隻俾我，呢我俾大回佢得隻，咁啫嘛慳呢啲咪，我過兩日我就去執隻我睇正收好放到，幾啲咁多啦。留一啲就好嘅，有啲個你就有多個你就拎去退，嗰啲汁咧回睇正又得隻嘅，厚又有薄又有，包皮，包單，生衣嗰啲都係貼身㗎，你總買嗰啲賣新㗎嘛？我以前舊嗰啲都買啲爛啊嘛咯，唔知再買，洗面巾嗰啲我使買㗎，到時買奶瓶啊。大把嘢賣，冇賣。你去奶瓶嗰度一粒汁啊，都係服你啊！係有得執都好彩啦。以前咧我哋想執一件啊嘛，執得到，得我洗就得噶啦，洗到洗乾咧就收好咯。做啲人話使咁多錢啦。你兩公婆，你兩個先講咁多啊？而家錢，你俾過分啦！我都係我自己有時賣街嗰啲銀乜嘢銀，你呢個打麻將先，你仲話我啊？係啊，呢度咧講冇錯啊，買回係會食晏覺啊，正到啲人會食晏覺。我咪係講你好講，係你哋講慳啊2蚊錢㗎，係人都冇去講。見過呢咁嘅人喎，蝦仔就新衣皮衣都係愛賣㗎咯，啱日出得講，賣幾日講，嗰日講，沒買這天這個吧，買這3個吧，3個都點樣？唉，嗰隻叫嚟咩？你莫講佢聽㗎噃，我一講佢又講好講喎，日日都去俾幾代回。快遞又咁多，嗰啲賣要幾袋咁快回，啲銀紙咪係冇有用咁啫咁，喺度講，冇得講喎。